係啊，唔知咩事啊！哇，你打到門啦，唔知咩事啊！唔知咩事？站啊，走啦！我埋緊站，我冇阻住佢。我埋緊站，唔好理佢，唔好睬佢。唔係我埋緊站啊，唔好睬佢。報警！走啦！人哋個站喺度㗎嘛，野民個站喺度啊！個站喺度啊！你老味，走啦！個站喺度啊！你踩住咗啊！見唔見到啊？行啦！阻住人，唔好理佢，報警！個站喺度啊！你望唔望到啊？望唔望到啊？唔好走！叫佢唔好走！阻住晒！唔好走！冇走，報警！唔好走啦！冇走！行啦！報警！得㗎啦，你報警得㗎啦。你唔好走得㗎啦。冇走，對面差館做咩喎？個站喺度啊！你望唔望到啊？人哋個巴士站而家個站喺度嘛？係咯，唔知咩事啊？你識唔識揸車啊？唔知佢咩事啊？阻住晒！報警！走啦！佢唔走啊！佢唔知做咩事啊！嗱，人嚟咁啦，走啦！阻住晒！仲扮大佬啊！真係扮大佬喎！起晒火啦，仲唔走？人哋竟然識揸車係巴士站嚟㗎嘛？係啊，你見到啊，唔關我事嘅。自己跟得貼啫嘛。我教精你㗎，如果你要搭巴士好辛苦啊，明唔明啊？我而家係俾人壓車煩啊！我就俾你搞錯啦！我就教你以後點樣撳啊，撳咗要睇埋盞燈啊！我落喺呢度都救一次，佢嗰陣時俾3、6千蚊都唔使睇盞燈啊，唔係叫你睇啲牌睇公告啊，你都教精你㗎，搭車咁多嘅你啱㗎嘛？咁你哋係咪唔得閒咧？陣間梗係啦，我幾個人都唔得閒㗎嘛。你哋而家幾多個人先？喺呢度。Story 我都未攞成個 post story 咧。你可以 po 咗 story 先，因為我哋嗰個 style 係 po story 之後咧，我再 follow 個 page 之後啦，我先 follow 嘅。咩 story 先？